Hello，都係講緊大阪嘅。嗰時日本都會有能登地震之後，復興嘅燒烤，幫助當地快啲重建翻家園嘅。裏邊有好多海鮮，我哋今晚就遇到有蟹啊、帶子啊、生蠔啊。佢哋當地人都好多一齊嚟食噶，啲前面仲有好多海鮮同埋湯啊，你睇下。今日天氣凍凍地，所以大家喺度打邊爐都好開心噶。呢個蟹蓋燒完之後食落去真係非常之甜美啊！對面位置就係攞餐具嘅，而後邊有兩排爐，我哋燒緊呢就係豬同埋蟹，仲有蚌。後邊仲有燒生蠔，但係冇影到。生蠔勁平啊，300円就有一隻啦。我哋攞咗好多隻嚟食。前邊見到燒魚嗎？呢個燒魚係好香噶，仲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，都好開心。仲有湯啊、棉花糖啊。平時都是咁忙，大家圍埋一齊燒下烤，靜下諗下嘢都幾放鬆啦。除咗有新鮮嘅海鮮，仲可以做善事，見到一定要幫襯啦。如果下次你去大阪，都可以 search 下你附近會唔會有幫助地震重建嘅 BBQ 啊？呢度就係門口啦。下次再講過啦。